男音嘅格式咧，一定要有個起，男音係獨立嘅。情之味，內尋思。嗱，咁呢句就押韻啦，呢個真係下句嚟嘅。風流英襯咧，少年時，跟住兩個都係平聲嘅，一個上平，一個下平嘅。咁唱咗呢個起色之後呢，然後就才子佳人成美事啦。呢個則聲呢，呢個就唱車。你個車字呢，下句嗰度呢，就唱係紅絲，就跟住唱車嘅。咁你嗰句唱車呢，即係將個生字唱高一個音就車啦。所以就才子佳人，呢個人字咧唔唱何，係唱時，因為成句提高咗啊。有道才子佳人，成美事，多情月老，會為你係紅絲。第一個上句唱士字，尾音唱車字，跟住個下句多情月老車字係紅絲。呢度呢個上下句唔同啦，多愛放嬌花求書詩，呢個生啦。你有冇留意到我點解嗰度要唱兩趟呢？求書詩呢喺嗰度從句呢，就表示我係拉腔收或者完，或者收咗轉第樣版，就係一個唱曲嘅人呢，俾音樂一種暗示嚟嘅。譬如我唱緊正線嘅，我第二句我會轉腔噶咯，求書詩，求書詩，令世一點暗馬神啊似。調慢就收，唔調慢呢又繼續過長嘴。咁你繼續落去唱嗰個呢，過完嘴之後呢，你可以唱依反二往又得，可以繼續唱依反南音又得。木魚係一樣都有分嘅。嗱，你聽好普通嘅啫。有道才子佳人成美事，係咪車？多情月老會為你係紅絲，幾許待放嬌花求書詩，求書詩，靈犀一啲暗神啊似。你一唱雙句呢，譬如你唱木魚呢，雙句呢，嗰啲做譬如做打鑼鼓呢，佢哋係唔能揸定晒等你，等你唱埋嗰個下句呢，唔知係轉咩版，揸定晒嘢等你。唱緊正線，從句唱依反嘅，將嗰個上句呢就後邊轉依反。全曲唱緊依反，將從句上句唱正線呢，就下邊就係唱正線。唱完一個正線之後呢，嗱，譬如我第一句唱緊依反，求書詩，當鈴當叮鈴當鈴當，求書詩，當鈴當叮叮，鈴細一那點叮當鈴當叮。佢咁樣，佢下低可以轉二往，下又可以轉事功還品喺下半句嘅事情啦。
咁你唱緊依番南音嘅時候呢，你忽然間轉正線呢，佢哋知道你轉啦。或者你將佢正線之後轉入時工慢板收咗，再禿手唱翻中板又得。但係南音嗰個上句呢，喺第二句個上句嚟唱重句呢，就係我哋行內叫做影頭，即係暗示俾音樂聽我轉板啦咁解。由個揚琴呢，生河車即係刮的，生河車就係代表刮的啦。呢個就係因為冇鑼鼓。生河車呢公就生二生車公雕河車公河，咁又係長板面。咁長板面呢，舊時南音做戲呢，而家啲譬如中板板面都好少玩啦。因為點解呢？要起完鑼鼓要賣身形嘅，所謂喺個板面度嚟行出嚟嘅。南音以前都係咁樣噶，而家呢都多數係玩個短嘅啫嘛。角呢公雕車公車何是何生，車公雕公是何刮的公車生車呢公雕河車公河，烏了公雕車烏了公雕車公車二是生河，生河是生車公雕花呢公車生，生公雕車河車公二車二是何公，何公何是生，公車何是何生，何生是何公，車公翻公撩。舊時呢喺呢度開口嘅，撩你唔開口呢，佢就再加烏了公雕車公車何是何生，車公撩公是何，呢個何字你就要開口。但係近呢20幾年來呢，就唱南音呢，好多都唔愛食住個板。第一又唔使有陣時啲立字多啊，變咗麻煩，情緒冇咁好，所以有啲或者有啲傷感啊，咁佢會叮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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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叮當叮，唉，輪荒野，甚至無你呢啲嗱，即係南音開口3種個開口法，你聽住啊。一種呢就食住個板，情知味，呢個食住個板開口。一種呢個尾玩拖慢咗，車何是何生，車公雕公是何，唉，情知味，叮當叮叮，呢個喺個味字度俾板，俾啲音樂，俾個掌板知道你唱幾快慢。但係譬如你咁俾呢，音樂都仲可以令你唔滿意嘅，有陣時話，譬如話情知味，叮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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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，你唔能夠話佢唔啱噶。咁你第二句就跟住要慢咯。咁所以佢呢又有啲點樣唱法呢？情知味來，直情唔愛，第一句完全唔愛版。情知味來尋馬思，呢個尋字呢，我唱平喉呢，尋唔係尋馬，好似個牙字咁，係個馬字嘅發口。你子喉呢，就唔係學我咁樣。來尋思，呢個尋字、心字、金字都係個咪字嘅發口。